喂，你好。你好啊，你好啊，阿文哥仔，你好。你好，先生。係啊，幫到你。我今日咧想上嚟揾你幫手噶。即係我想你幫手勸下我女朋友咯。勸一勸你女朋友，因咩勸咩咧？講嚟聽聽。咁樣嘅，我首先做個自我介紹啦。咁我姓黃嘅，我叫阿全，全名黃貴全。係啊。黃生。咁我女朋友咧同我一齊咧拍咗拖成7年噶啦。咁從大學係啊。大學一度到入嚟做嘢，其實佢一日班都冇翻過咯。你唔翻學嗰陣時，佢屋企環境好啊嘛。佢阿媽甚至乎喺學校附近嗰度租間屋照顧佢，係嘛？照顧佢起居飲食啊，一路到讀完書嘅。即係話你嘅意思，即係話你嘅意思，由你嘅女朋友由佢畢業到現在為止，全部都係你嚟負責，你嚟養，係咁嘅意思嘛？係啊，我照顧佢噶。畢咗業之後，即係我就一直喺度照顧佢，冇虧待佢噶。佢唔做嘢，我咪養佢咯。中意買咩嘢買咩俾佢咯。佢唔識煮嘢食嘅，咁我哋咪叫個美咩團嗰啲叫啲外賣。咁其實當佢公主仔一路咁寵住佢噶。但係咧，你知啦，佢啲脾氣即係點講咧？一講到話要拉埋天窗，佢就發我爛渣啦。即係話點樣？即係話你嘅意思嗱，先生，首先黃生，我哋確定一下，你同佢喺埋一齊呢7年，你照顧佢，咁佢嘅起居飲食啦，包括佢嘅生活啦、支出啦、費用啦，通通都係交由你嚟處理，係咁嘅意思嘛，黃生？係啊。咁你呢7年你照顧佢，佢唔識煮飯，平時咧都係叫外賣多，啱唔啱？係啊，唔係多，基本上都係噶啦。基本上只要我唔喺屋企，係啊。咁有時我喺屋企，我會煮少少嘢俾佢食。咁但係90%以上都係外賣啊。即係話佢唔識煮定係唔肯煮？佢由細到大，阿媽就煮晒俾佢食，由頭到尾十指不沾陽春水噶佢。十指不沾陽春水 ，OK 明白。咁現在嘅話，即係話你咁照顧佢，甚至乎你將所有嘢都搞得揼得掂，但係現在你提出你想同佢喺埋一齊拉埋天窗，但係佢揾藉口推搪，係咁嘅意思嘛？都唔止係揾藉口推搪咯，佢係即係推搪只係拒絕，佢嗰啲係上升少少，係直頭去到發爛渣嗰隻嚟噶啦。發爛渣 ，OK。咁我哋一齊幫佢分析一下，你哋覺得呢位女士有冇心想同呢位男士喺埋一齊？覺得有心嘅打有心，覺得冇心嘅打2個字沒有。你哋由開始聽到依家嘅朋友嚟，聽清楚，喺埋一齊7年。所有嘅費用照顧都係由呢位男士黃生去搞掂佢，咁跟住呢，佢甚至乎連飯都唔曉煮，但係黃生都可以忍受。但係7年嘅時間到現在嘅話，唔想同你喺埋一齊有啲奇怪喎，好似有啲問題咁喎。咁而且你有冇氹過佢啊？即係搞啲浪漫啲嘅嘢，或者送花啊，又或者即係嗰啲搞埋一啲儀式感嗰啲嘢，有冇試過，黃生？嗰啲就即係指定操作嚟噶啦。其實你話即係喺度求咩婚嗰啲嘢，我已經係求過好多鑊噶啦。喺佢辦公室又試過，喺條街嗰度又試過。甚至乎咧突然間整啲驚喜出嚟，整埋成班兄弟搞啲場景嘅又試過。甚至乎去到佢老豆老母嗰邊，係嘛，喺佢阿爸阿媽嘅見證底下做埋啦。甚至連佢阿爸阿媽都叫佢應承我啦，佢都係咁橫噏。你話即係咁高興嗰陣時，佢夜夜同我做啲掃興嘢，一啲都即係不為我嘅面子考慮咯。咁嗱，我自己而家就35歲啦，我阿爸阿媽咧就成日催住我噶啦。佢話快啲拉埋天窗佢啦，有仔趁亂生啊，甚至埋連我即係拉埋天窗嗰間屋啊，佢都準備埋噶啦。OK。即係你現在，我想問聲你本身你自己個條件如何呢？或者你依家個工作嘅收入如何呢？方唔方便講嚟聽聽？因為我要求證一啲嘢，方唔方便講？OK 嘅，因為我而家咧都算係可以噶啦。啱啱出嚟嗰陣時，你知啦，就係我又冇乜背景，又冇乜剩，喺間公司嗰度咧都係由個散仔開始做起嘅。咁做下，啱啱啫嘛，啱啱我先至上2個禮拜升咗做副總咯。
咁升咗個副總嘅話，咁我一個月都有得2皮幾嘢嘅咁嘅收入，咁我覺得係可以俾到一個比較 OK 嘅加俾佢咯，即係大富大貴講唔上。OK， 我想問聲大家，你哋覺得2皮嘢一個月，男方一個月2皮嘢，咁樣嘅條件好定係唔好？覺得好嘅打好，覺得唔好打2個字唔好啊！嗱，講多次，一個月收入2皮嘢，嗱有車啦，有樓啦，啱唔啱？係㗎，有車有樓，有車有樓，副總個朵都好聽，一個月收入2皮嘢。咁按照正常嚟講嘅話，你條件咁好，兼且你同佢喺埋一齊咁7年嘅時間佢都唔諗住同你拉埋天窗，咁即係話，若果係咁樣嘅可能性嘅話，可能只有一個，嗱，好可能佢出邊有咗人，佢當你係當正你係即係話後備嘅，有可能係咁樣。大家話有冇可能？覺得有可能就打個有字，覺得有沒有可能？即係話我覺得好可能佢出邊有人，因為佢條件咁好啊嘛，兼且佢哋兩個喺埋一齊咁耐啊嘛，多次同佢要求拉埋天窗，咁跟住佢唔制，咁現在剩翻嘅可能只有一個，就係好可能佢出邊有咗人。OK，咁你自己本身你其實我覺得唔會啩，即係雖然佢咁樣對我啊，咁好多我啲 friend 都勸我即係同佢分開啦咁樣，但係我自己係記得嘅。當初我哋捱過唔少鹹苦啊！我哋啱啱畢業嗰陣時咧，我自己身上冇乜銀紙嘅，佢係陪埋我。你諗下佢屋企環境唔錯嘅，佢陪埋我住埋喺間爛屋嗰度，日日咧清湯掛麵咁樣喺度，就係咁捱噶啦。喂，7年嚟啊，咁難佢都捱咗過嚟。依家嚟講，我終於有翻少少起色啦，有能力俾到個溫暖嘅屋企俾佢啦。點可以咁樣拋棄佢咧？咁我阿媽都同我講啦，因為可能佢而家仲當自己細路，拉埋天窗之後咧，可能就會成長噶啦，就將自己擺喺個老婆嘅角色嗰度咧，就會唔一樣噶啦。咁 OK， 嚟此時此刻直播間所有朋友，大家未點關注點關注。現在呢位男士遇着嘅情況，佢有一個女朋友，咁呢個女朋友喺同佢喺埋一齊嘅時間7年。咁7年嘅時間，呢個女朋友洗嘅、着嘅、用嘅，全部都係由呢位男方嚟負責㗎。咁現在呢位男方今年已經35歲啦，佢一個月嘅收入係2皮嘢，佢希望可以同呢個女方修成正果。咁於是乎，當佢同女方提出要拉埋天窗嗰陣時，女方話唔制，多次拒絕，兼且已經去到發爛渣嘅程度。我想問聲大家，你哋覺得呢個女方一個條件還算 OK， 兼且一齊咁耐嘅，兼且係一個即係對佢好好嘅男人，咁樣佢都唔制。你哋覺得呢個女方有冇可能係出邊有咗人？有冇可能？覺得有嘅打有，覺得沒有嘅打2個字沒有。嗱，我想問聲，你嘅爸爸媽媽點睇？你嘅爸爸媽媽點睇？我爸爸媽媽咧就淨係即係大家對個視頻咯。上個禮拜尾咧，我爸爸就同我講，就叫我帶佢翻屋企食飯嘅，但係佢咧死都唔肯去我屋企，就話即係未拉埋天窗就唔見父母住咁樣咯。其實我就唔係好想叫阿老豆老母失望噶啦，咁我就有時話帶佢出去玩到去餐廳嗰陣時，遮住佢嘅眼，話俾個驚喜佢。咁成棚親戚喺度10幾人，個個都話想見下我女朋友。咁我老豆老母都覺得第一次見面隆重啲，咁啊帶咗成籮親戚過嚟咯。咁當時我女朋友就一擘大隻眼，成個場景10幾人嚇親佢，當住成班親戚面前督住我個鼻哥問我：你咁即係咩意思啊？你係即係夾硬嚟咯？點咯？咁跟住即係鬧完我呢2句，哩哩嗱嗱就走咗去啦。嗰個場面真係地下有個窿，我都想掘咗捐落去咯，即係好冇面見人嗰隻，成籮親戚喺面前。OK， 明白啦。嚟，此時此刻直播間所有朋友，咁依家你嘅意思係點樣？你嘅意思係點樣？你嘅意思點樣？答咗我先。你嘅意思？我嘅意思咧，我係仲想同佢喺埋一齊噶。你仲想同佢喺埋一齊？但係你唔知道佢依家嘅態度。我唔知道佢而家嘅態度到底係點樣。所以你因為我一直喺度氹緊佢，我氹緊佢，我話以後我唔會搞埋晒啲咁嘅嘢嚟嚇你噶啦，亦都唔會再提家長噶啦。佢就叫我應承兩個要求，一係即係如果講
唔應承佢，佢就呢個要翻屋企啦，以後都唔同我過啦。佢話第一就係唔拉埋天窗，第二唔要 B B， 應承嘅佢就喺度。咁喂，但係我就算應承佢，我老豆老母嗰邊都唔會應承啊。佢哋恨抱孫恨到真係頸都長㗎。OK， 明白。咁所以就係咁啦。即係你希望我幫你去做一個調解，係咁嘅意思嘛，先生？係啊。聽明白你。嚟，此時此刻直播間所有朋友，大家聽到啦。呢位佢頭先話佢女朋友提出嘅要求兩個，第一個唔拉埋天窗，即係唔攞牌啦；第二個即係唔生蘇蝦。佢係應承佢呢兩個條件嘅話，佢就繼續同佢喺埋一齊；一唔係嘅話就散。咁我想問聲你哋，假如你哋面對一個咁樣嘅情況，你哋會選擇繼續同佢喺埋一齊，定還是分開？會選擇繼續同佢喺埋一齊嘅打一，會分開嘅打二。嚟，此時此刻直播間所有朋友全公屏打出嚟啊！嚟，俾啲建議好冇？攞出你嘅手機，我哋嚟分析下。女方嘅話應承佢兩個條件：第一，唔生蘇蝦；第二，唔攞牌。咁我想問聲你，假如你哋遇咗一個咁樣嘅對象，你哋會選擇分開定還是繼續？會分開嘅打二，會繼續嘅打一。OK， 嚟，全公屏打出嚟。嗱，咁樣，先生，聽唔聽到？係，聽到。嗱，咁樣，你將你個女朋友嘅電話俾一俾我，我嚟揾揾佢，我嚟幫你傾傾，我嚟睇下佢究竟係咩態度。即係話當然啦，我首先我會幫你試探佢嘅態度。咁試探完態度之後咧，你自己再去選擇，去決定點做，O 唔 OK？OK， 好，唔該晒，明哥仔。OK， 嗱，我而家發過嚟俾你啊。叫咩名？佢叫黃雅文啊。黃雅文 ，OK。係啊，我平時叫佢文文嘅。今年幾多歲？今年33，我35。35 ，OK， 好嘢。嚟，阿張。喺度。一陣間佢發個 number 過嚟嘅話，揾揾佢。收到。中午好，下午好啊，一帆風順。嚟，此時此刻直播間所有朋友，大家未點關注，不妨點關注。歡迎大家嚟到文哥仔嘅直播間。文哥仔呢個直播間咧，諮詢啦、求助啦，需要我幫手啦，通通都係免費嘅。假如你覺得文哥仔個人還算 OK 嘅話，左上角唔使錢嘅關注，幫我點一下。點一個唔使錢嘅關注，唔需要拆禮物，只需要點一個唔使錢嘅關注。咁點完關注之後咧，大家可以攞出你嘅手機，一路睇直播，一路幫文哥仔點讚讚。每個人喺個屏幕入邊幫我點10200下，多謝大家。每個人都幫我點10200下，一路睇直播，一路幫我點，多謝大家。講多次，諮詢求助需要文哥仔幫手都係免費㗎，唔需要拆禮物，只需要幫我點讚就得啦。嚟，阿張揾呢位女士。收到。咁呢位男士嘅話，佢現在遇着嘅情況高，佢有一個對象，呢個對象同佢相處咗7年，喺7年嘅時間，呢個女仔食嘅、着嘅、用嘅，通通都係由男方嚟負責嘅。咁男方養足佢7年，兼且呢個女仔嘅話，唔知佢係識煮嘢定係唔識煮嘢，佢就總而言之就唔煮嘢咧。90%咧都係靠外賣嘅，即係冇外賣嘅話，佢哋兩個就冇辦法生存。咁其次啦，現在咧男方35歲啊嘛。就嚟就嚟夠鐘，即係拉埋天窗嘛。所以於是乎呢個時候咧，男方同佢講，不如我哋結婚咯。但係呢個時候女方話唔可以，點解咧？因為佢未準備好。咁於是乎呢個時候女方又提出兩個要求。第一，我同你喺埋一齊可以，但係咧必須應承兩個條件。第一，唔攞牌，即係唔簽，即係唔攞嗰啲即係話拉埋天窗嗰張紅色嘅嗰張紙啦。第二，唔生蘇蝦。咁我想問聲大家，如果你哋遇着一個咁樣嘅情況嘅話，你哋會唔會接受？會嘅打會，唔會嘅打兩個字唔會。頭先有個朋友話當佢水魚咁樣，等於係個 OK。我哋一齊嚟聽聽，我哋姑且一齊嚟聽聽佢究竟係點樣一回事。上咗嚟未阿張？申請咗你睇下。申請咗係嘛？嚟，我哋一齊嚟聽聽。嚟，此時此刻全公屏所有朋友一齊打兩個字歡迎嚟。點解就係點唔到嘅呢啲？為什麼這個現在要輸下去啊？卡了嗎？喂，靚仔你好啊，揾我上嚟咩事啊？話有咩情感糾紛要揾我一齊處理嘅？係咪黃雅文小姐啊？係啊。係咁樣嘅，黃雅文小姐，小姓張，你叫我阿文就得啦，係咁樣嘅。今日咧，我係受你嘅男朋友黃生嘅委託，佢話想同你傾傾，即係話佢話
有冇得傾？佢話佢真係想繼續同你喺埋一齊，但係你依家嘅話就真係成日就唔見佢啦，又或者唔聽佢電話啦，所以佢想透過我同你溝通一下，睇下有冇偈傾下咁。但係我同佢講過啦，一齊拍拖嗰陣，我同佢講咗，我哋係不分主義者噶嘛。啊！係啊，我讀書嗰陣我識佢嗰時已經同佢講明，我以後我唔會諗住話要拉埋天窗呢啲嘢嘅，我同佢講過嘅喎，講清講楚，佢同意啦，我哋先一齊嘅。我依家拍耐咗啦，時間長啲，佢當丟淡咗件事，唔記得咗就算㗎啦，就冇咗回事咁啊。即係你當其時已經擺到面同佢講，即係你係唔中意即係拉埋天窗嗰隻，你不分主義者，佢應承咗。哦，即係你已經擺到面同佢講，你同我喺埋一齊 OK，但係我唔會同你拉埋天窗，係咁嘅意思嘛？係啊，咁真拍拖幾好係咪先？冇咩壓力啊，兩個人一齊開心咪得咯。啊，咁點解咧？點解你會有啲咁嘅諗法咧？啊，姐姐仔，你諗下喎，你依家拍拖兩條友兩個開心就一家滿足噶喎。問題咧拉埋天窗之後，兩個家庭嘅嘢嚟噶啦，牽涉嘅人幾多啊？嘅面幾闊啊？我好怕麻煩噶嘛，特別啲。哇！三姑六婆見到啊，我諗起就頭痕啦，真係啊！而且啊，諗下拉埋天窗之後，我換咗個身份㗎，我定時定候要去佢屋企報到㗎，見佢阿爸阿媽㗎，過年要派利是見親戚㗎喎，陣間咧我得閒冇事催下我生下個 B 啊之類咁嘅。喂，我啲同啲阿婆阿叔打交道，我唔曉㗎喎，我邊識同佢哋咁吹水啊！真係啊，我好驚見呢啲咁嘅嘢㗎。咁兩個人喺埋一齊個最終個結果就唔係組成咗一個家庭嘅咩？組成一個家庭都幾好噶，唔啱咩？好乜啊？你睇下好多生版俾我見嘅喎，我啲親戚啊朋友啦，個個拉埋天窗之後，冇一個話過得幸福嘅，日日啊！你睇女同學啊，哇圍住個老公啦，圍住個細蚊仔喺度轉嚟轉去，我叫佢夜晚出嚟同我去掃下街咋，飲杯嘢咋。玩嘅時間都冇啊！乜就佢做到咁好咯喎，咁貼地咯喎，佢老公我都出邊偷食啦，係咪啊？自己咧生完之後咧身材又變晒樣咁，跟住做嘢人哋又話又嫌你有家庭啦，又嫌你顧住個細噶啦，跟住又嫌你話 KPI 咪冇達成喎。你睇啊，邊忽好㗎？我睇你每日過到成個螻蟻成個馬騮咁啊，一啲自己時間都冇，咁叫幸福咩？邊忽幸福啊？你話？OK，咁我嚟問你，阿文女係嘛？咁我想問聲你，喺黃生同你喺埋一齊呢7年嘅時間，你食嘅、着嘅、用嘅，係咪全部都係佢嘅？答咗我先，首先答咗我呢個問題先，係咪？係佢嘅，咁佢對我係幾好，但問題係我都應得㗎喎，我阿爸阿媽係咁教我㗎嘛，我出世落嚟，係啊，我係享福。唔通我出嚟諗住做馬騮啊，做勞碌㗎，真係啊！而且當時佢應承我㗎喎，佢會照顧我成世，唔使我做嘢㗎。OK， 好似呢位姐姐，嘅諗法有些少不同尋常喎。嚟 ，OK 嗱，咁我想問聲你，你有冇同黃生提過一個條件，就係一，即係同佢喺埋一齊可以一。即係唔攞證唔攞牌啦，二即係唔生蘇蝦啦，你有冇同佢提過呢回事？即係如果你有冇同佢講，你唔應承我呢兩個條件，你就同佢散，有冇講過？咁之前我同佢講咗，我哋係不分主義者，咁我哋先一齊噶嘛，係咪先？而且我覺得依家生活唔好咩？我都唔知點解佢咁諗唔開，無啦啦孭成擔嘢喺佢身度唔重㗎。你睇好似依家咁，我又唔使煮飯啦，你都知啦，煮飯咁多油煙啊！人哋咪話煮下煮下變成黃面婆㗎嘛，咁況且我又唔識煮飯嘅，依家我阿媽間唔中咧。OK， 嚟直播間，你此時此刻所有的朋友，現在由於一些突發的情況，我現在必須講一下包冬瓜，我現在包一下冬瓜先。來，現在你們必須幫我一個忙，什麼忙呢？一邊看直播，一邊幫我把這個讚點起來。至於為什麼這樣做，你們懂的啊，即係話由於近排嘅話，我得失人太多啦，所以你哋未點關注將關注點一點，因為我分分鐘俾人 cut 線俾人抬㗎，明白嗎？我分分鐘俾人 cut 線俾人抬㗎，所以呢個時候嘅話，你哋除咗可以未點關注將我關注，你哋快啲點一點啊！我煲下冬瓜先啊！一陣間我真係俾人抬㗎啊！講多次啊！未點關注將我關注點起身，直播間諮詢求助需要問個仔幫手，通通都係免費㗎。
假如你覺得文哥仔嗰人還算 OK， 咁此時此刻禮物唔需要送，只需要點一個免費關注 OK， 好冇？聽我講嗱，咁跟住點完關注之後咧，攞出你嘅手機一路睇直播，一路幫文哥仔將個讚彈點起身。嗱，聽清楚，攞出手機，每個人對住個屏幕點10200下，點得越多，我直播間越硬正。嗱，因為我你哋如果知道前幾日睇我直播嘅話，知道前幾日我得失得人太多，所以近排成日有人搞我。所以我分分鐘個直播入會俾人 cut 線。如果我 cut 咗線，你哋由頭再刷新一次，我會由頭開過。明白嘅朋友嚟關注點下，讚幫我點起身，多謝大家。OK， 我哋繼續，我再繼續聽佢講啲咩。哇，怎麼回事啊？我又唔係講啲咩啊，無啦啦跌咗落去，真係啊！唔關你事，係有其他人喺度搞我。嗱，你，所以嘅話，你現在嘅話，你想唔想同佢繼續喺埋一齊啊？答我先。我同佢講過㗎，我話如果你依家想拉埋天窗嘅話可以，但係你要俾啲時間我接受下先㗎嘛，係咪先？我重新做啲心理建設㗎嘛。咁我話同佢講1年咯，1年之後我肯定同佢結婚㗎。但係佢唔制啊，佢要即刻馬上立即啊！咁佢話如果唔係即刻嘅話，佢要同我分開喎。喂，咁佢夾住我上啦，係唔係啊？佢要同你分開，但係佢同我講嘅版本係你要同佢分開喎。所以我咪話咯，我話咧佢依家咧肯定係對我變咗心啊！佢唔好似以前咁愛我啦，所以即係唔係都攞整呢樣嘢咧嚟做藉口，跟住咧我話俾啲時間我去建設一下，佢又唔制喎，咁咪借啲意咧就將我搣開佢咯，佢又唔諗下嘅，我咁多年嚟啊，我為佢付出咗幾多啊，我同佢捱咗幾多啊，仲有啲嘢啊，我唔方便同你哋講啦嚇，嗰啲我哋自己私人嘢，但依家佢嘅職位去到咁高。有一份係我功勞嚟嘅喎，佢憑咩就係咁嫌棄我啊？依家咧，唔即刻應承佢同佢拉埋天窗，佢就唔要我啊？憑咩啊？我依家係佢呼之則來，揮之則去㗎，咪諗啊，想錯佢嘅心啊！文哥你同佢講聲，冇可能，我會同佢分開，叫佢死呢條心啦。嗱，收咗線，聽到呢度嘅話，好似又反轉咗，好似件事又變得有些少奇怪。嚟阿張，幫我再叫嗰個黃生上嚟。嚟，此時此刻直播間所有嘅朋友，我想問聲你哋喺埋一齊7年嘅時間仲唔攞牌？你哋覺得呢個時候嘅話，根本由開始到由開始就冇諗過攞牌。第二就好可能係變咗心。你哋覺得究竟佢哋兩個之間究竟係變咗心啊，定係還是一開始就冇諗住攞牌啊？即係簡單嚟講嘅話，就係你哋覺得呢兩個人當中喺埋一齊7年嘅時間，會唔會有第三者插足，所以導致件事變成咁樣？覺得有嘅打個有字，覺得冇嘅打2個字沒有。嗱，黃生，係我喺度。係嗱，頭先我想問聲你，頭先你女朋友講嗰啲嘢究竟係咩意思？點解佢話你嫌棄佢，仲話陪過你食過好多講唔出口嘅苦？究竟係咩意思？嗱，阿文哥仔，我喺呢度咧，絕對係冇嫌棄過佢嘅。其實有啲嘢我唔係好想講啊。既然佢啲說話都講到咁啦，咁我亦都唔隱瞞啦。佢的而且確曾經做過有啲嘢對我唔住，而且嗰陣時係我最唔掂嘅時候。我嗰陣時實習期都未過，個袋啊搵個銀出嚟刮痧都冇嘅嗰陣時，係啊。咁所以咧就佢唔想同我過嗰啲咁嘅日子嘅時候咧，有一次喺團建嘅時候就專登去揾我個上司傾偈，仲揾咧即係傾得比較曖昧嗰隻咯。咁啊轉到後來咧，搞到阿上司啊，佢太太走到上公司鏟咗一鑊，佢先收斂咗少少。因為呢單嘢咧，我哋亦都鬧過一次分手。咁後來佢主動翻嚟揾我啦，亦都係 say 晒 sorry 啦。咁我諗下，都冇具體發生啲咩嘢，我咪原諒咗佢咯。係啊，其實就算佢做咗呢啲咁嘅嘢，我都原諒佢噶，我都冇諗過同佢分手噶。我係想同佢係拉埋天窗嘅，係佢自己唔肯啫嘛，唔要同我結婚啫嘛。我間屋都準備埋啦，你話我總要俾我老豆老母一句交代啩？
你知啦，我老豆老母為咗我呢單嘢咧，一直嚟講即係非常之操心啊。咁點解佢唔能夠體諒下我咧？唔能夠體諒下你。佢話俾佢1年嘅時間，佢一定會同你拉埋天窗。我想問聲你，佢有冇同你講過呢個説話？有，但係有呢樣嘢我真係等唔到。係啊，因為係啊，我阿爸阿媽一路俾壓力俾我，加上咧我而家35歲，年紀都唔算話細嗰隻啦。咁其實呢幾年咧，佢做咗有啲嘢好難頂嘅。我哋仲翻緊學嗰陣時，佢阿爸，等下先，35歲，大家覺得35歲係咪應該係即係話35歲呢個時候嘅話拉埋天窗係咪有啲遲啦？覺得有啲遲嘅打1，覺得唔遲嘅打2，嚟打出嚟。咁你頭先你話佢阿爸做咩啊？佢阿爸做咩啊？即係咁樣嘅，我哋仲喺大學嗰陣時，佢阿爸阿媽做生意，屋企嘅環境幾好，即係佢基本上就係所有人嘅一個中心，所有人嘅公主。咁搞到佢而家咧衣嚟伸手，飯來張口，一身都係公主病嘅。咁後來咧，佢阿爸阿媽因為生意上啊遇到啲問題啦，咁啊間公司啊即係就嚟執笠啦。咁所以搞到咧啲條件就變差咗，佢接受唔到呢個咁嘅落差咧，為咗維持佢嗰啲小公主嗰啲咁嘅優雅嘅咁嘅生活啦，佢曾經主動去揾佢老豆之前一啲老客戶，都係叫嗰啲 uncle 噶啦嚇，同佢繼續咧就幫老豆拉訂單。你話佢啊，一個唔識做生意嘅女仔係嘛，乜都唔識嘅，靠乜嘢可以拉翻呢啲訂單？你自己可以諗啦。即係你嘅意思，佢即係話賣皮肉係咁嘅意思嘛？皮條？呢個係我諗到嘅。呢個係你咁其實係我諗到嘅嘢，因為佢乜都唔識，叫佢煮飯又唔識，做嘢又唔識噶啦。咁我想問聲你呢啲嘢你有冇求證過先？我冇求證過呢樣嘢。得啦，我明白啦，我大概知道你係點樣一種。我大概明白你啊！嗱，依家你究竟想點，黃生？我想知道你嘅態度，好關鍵。你嘅態度，我嘅態度咧就係想阿文哥仔你幫手勸下佢，即係如果講佢真係唔願意同我拉埋天窗嘅，咁就放過我啦。咁我哋即係各有各生活，各有各忙碌咁咯。各自安好係咁嘅意思嘛？各自安好。OK， 明白。嚟落去唞唞。有嘢再揾你上嚟，有需要再揾你上嚟，好唔好？好嘅。嚟，阿張喺度。幫我叫文女上嚟。嚟，此時此刻直播間所有朋友未點關注嘅，將個關注點點。呢件事嘅話，我發現咗一樣好得意嘅嘢，但係我依家唔講住，你哋一陣間認真聽。一陣間嘅話，若果不出意外嘅話，一陣間嘅話，其中一個個狐狸尾巴就會走晒出嚟，你哋等下啊！一陣間非常之精彩。如果我冇估錯嘅話，我而家唔拆穿佢先。嚟，直播間左上角未點關注嘅朋友，將個關注點一點，關注點一點。講多次，直播間諮詢求助需要文哥仔幫手，通通都係免費㗎。假如你覺得文哥仔個人還算 OK， 嗱，聽住，唔需要拆禮物，只需要點一個唔使錢嘅關注就 OK 啦，好冇？唔需要拆禮物，只需要點一個唔使錢嘅關注。咁點完關注之後呢，攞出你哋嘅手機，一路睇直播，一路幫文哥仔將個讚點起身。每個人點100零200下。點解要點關注點讚呢？因為你哋點讚點得越多嘅話，我呢個直播間就越硬淨。近排因為我成日幫人，咁得失咗非常之多嘅人。咁呢啲人呢，有啲係俾我掟咗入去啦，有啲即係對於我嚟講係懷恨在心嘅，所以佢係咁以抄我嘅直播。所以有陣時你會發覺我嘅直播播下會俾人 cut 線斷，點解呢？佢喺嗰邊搞風搞雨。所以若果你哋支持文哥仔嘅話，關注點完關注，將個讚點起身，免費嘅讚，免費關注嚟點。咁一陣間嘅話，我會叫文女上嚟但係咧，我唔確定嗰個狐狸會唔會露出尾巴。總而言之，你等等先啦。如果我冇估錯嘅話，一陣間嘅話，你哋會見到一啲非常之得意嘅嘢。文哥啊，我啱先聽見佢講啲嘢㗎啦，
佢冇啦，佢請我生豬肉喎，我阿爸阿媽生意係唔好，係的確我依家都要幫佢哋去掹，但問題佢都唔使咁話我噶，話到好似我出去出賣佢我自己啲乜咁喎，而且啊佢冇諗過佢依家上到呢個職位有幾多係我嘅功勞嘅咩？我從來冇逆過佢任何意思嘅喎，我冇去做過任何對佢唔好嘅嘢嘅喎，呢啲嘢唔使我話公仔話出場㗎，係咪？佢而家咁嚟話我？咁我想問聲，即係就單單呢件事，我哋就事論事。靚女你有冇做好做人哋老婆個思想準備？有定冇？唔係話我未做好心理準備之類㗎，但係我就算依家肯同佢去拉埋天窗，佢都唔一定可以同意。我同你講，點解？真係啊！佢依家就係唔想要我，因為你嘅意思，你嘅嗱，聽到呢度停一停。你嘅意思，依家係佢唔要你，唔係你唔要佢，係咁嘅意思嘛？冇錯，冇錯。佢依家就係佢都冇諗過話要娶我，佢咁急啊！從來未諗過要娶你，從來冇。點解呢？因為啊，佢喺出邊啊，喺公司度有其他女同事，佢當我乜都唔知。你睇一個男人30零歲，日日話加班，晚晚話加班，加班唔返屋企可以去邊啫？去做啲乜啫？心知肚明啦，我又唔係傻嘅。你可唔可以再講明白些少呢？唉，文哥係咁啊，即係我唔係話唔想同佢拉埋天窗，佢知道我係有原因係點解唔可以同佢拉埋天窗噶。我之前講好咗噶嘛，佢俾1年時間我就得噶啦。我話到期我就會同佢去扯證噶。依家佢就因為嗰個期限嘅問題，咁嘅藉口話要同我分開咯。我做一切都係為咗佢嘅。依家咧話佢好似啊咩所有嘅錯都係我身上嘅，佢乾乾淨淨咩事都冇，咁就離開咗我啦。我就係過錯嗰一方，係我拖住佢，我唔為佢諗。唉，文哥，我唔想講你叫佢上返嚟啦，你叫阿全上返嚟，我知道佢一定喺度噶，等住我同佢對質噶。OK，嚟阿張請佢上嚟。嗱，直播間所有嘅朋友，我依家嘅話，我會將佢哋兩個都請到呢度，咁我哋一齊嚟聽下佢究竟佢哋兩個之間發生咩事。大家認真聽，聽完咗之後俾啲意見，又或者聽到呢度。可能大家好多嘢仲未聽晒，但係呢，一陣間你哋會睇到一啲好精彩嘅嘢，相信我。一陣間嘅話，有一個人嘅狐狸尾巴會露晒出嚟，至於係邊個呢？我而家唔方便講。一陣間你哋知啦。嗱，黃生，係我喺度。嗱，黃生，黃有全，你喺度就啱啦。我就問你一句，我哋聽日去登記得唔得？得啦，我唔想聽你講埋第一嘢，你講呢啲嘢我聽到漏晒啦，好冇？你唔使咁樣啊，冇意思啊！你咁樣去試我，係嘛？你願意同我分開嘅，我可以俾翻啲分手費俾你，訂煲費俾你。我希望你唔好再纏住我，文哥仔。嗱，後邊啲嘢唔抵起你啦，我已經決定咗同佢分開噶啦。我亦都覺得冇咩可以挽回嘅餘地啊。佢中意搬走就自己搬，唔中意嘅話，橫掂呢間屋都係租嘅，我自己搬。後邊啲屋租佢自己中意續租就續租啦。嚟睇下先，你唔好走住先，黃生。你啱啱上嚟嗰陣時唔係咁樣講噶喎，你講到自己懶心情咁，你話你自己好愛佢，你為咗佢乜都得噶喎。點解依家又轉晒軚嘅？嗱，你睇文哥走咗啦，唔敢出聲啦，唔敢再嚟解釋啦。呢個咁嘅真實目的就係咁咯，爆出嚟啦。咁佢真實嘅目的係咩？你方唔方便同我講講？嗱，首先嘅話，依家嘅話，其實頭先聽我大概我知道一啲嘢噶啦。嗱，第一，你為佢做過咩？仲有，你點樣發現佢同女同事喺埋一齊嘅？我明係我自己傻，我由細到大俾我阿爸媽保護得太好，我冇咩太多分辨是非嘅能力，我就係俾一個咁嘅男人，就係咁老點咗我7年，利用咗我7年，我7年嚟為佢做咗好多嘢，佢依家好啦，用完我啦，我冇利用價值啦，佢就咪想一腳伸開我咯。咁樣，阿文女，咁樣。凡事我哋講求憑證，有證有據。假如你講出嚟嗰啲嘢係真嘅話，我一定幫你，好冇？所以你冷靜落嚟先 ，OK？我哋一齊嚟聽聽佢點講。你講，你唔使驚，你有咩你講咩得啦。嚟，此時此刻直播間所有朋友，大家一齊嘅話，全公屏我哋打個幫字。因為嘅話，頭先嘅話，呢個男人佢俾我嘅感覺同埋佢講嗰啲嘢嘅話，令到我
一路以嚟嘅話，其實我聽到佢有啲説話係有啲唔舒服嘅，同埋有啲説話係有少少唔符合邏輯嘅。所以我頭先先話有個人嘅狐狸尾巴會露晒出嚟，所以陣間依家我就等你哋聽清楚睇明白咧。咪你講，就係啱佢入呢間公司做嗰陣，咁嗰時我都仲後生啊嘛。咁嗰時咧，佢係實習期入邊，佢驚佢唔通過啊，咁佢咪請佢試頭食飯咯。中途啊，扎啲意佢話走開出去，咁叫我好好咁照顧佢試頭。咁後邊啲嘢大家都明㗎啦，一個後生女陪住一個老坑。就係嗰件事冇錯，佢真係有得着咗，跟住而且佢知道我唔會無啦啦托佢手踭，我願意幫佢嘅，所以佢唔係你咁嘅嘢你都幫佢做啊？即係你嘅意思，你嘅意思係因為佢扎咗上去，係因為你同佢嘅上司即係話咁樣，係咁嘅意思嘛？嗯。呢啲嘢我唔想畫公仔畫得咁出場，但係當時我知道佢啱新人生豬肉嗰時係好難上位，咁既然我可以幫到佢，咁嗰陣我都係義無反顧幫佢，但係依家諗翻去，我真係好傻啊！當年你咪傻啊！你簡直係戇鳩啊姐！嚟此時此刻直播間所有朋友覺得呢位姐姐嘅話有些少傻嘅，全公屏打一。咁除咗呢啲咧，仲有冇其他嘢？咪就係因為佢連你都可以拎出去作為一個交易嘅嘢，咁即係話我好難想像中佢仲有冇其他嘢？有冇其他嘢？你講嚟我聽聽。咪就係好似佢之前有一個事頭咧，佢係想同我一直要保持關係嘅，因為佢每一次遇到啲豬骨頭好難啃嘅客嗰時，或者有晉升機會，佢都會擺我上去幫佢搞掂噶嘛。咁就有一個唔止一次咁樣。唔止一次，咁多年嚟啦，邊可能只此一次啊？唔係佢點可以上得咁快平步青雲啫？吓？我有冇聽錯？大家知唔知道？知唔知道係點樣一回事？知不知道是怎麼一回事？知道的打兩個字知道，知道的打兩個字知道。如果你們知道剛剛他說的是怎麼一回事，如果你也知道我現在說的是怎麼一回事的話，打兩個字知道，打出來。我看你們懂不懂？你們應該懂吧？點到即止啊！多個我唔可以講，講咗我俾人抬嘅。咁除咗呢啲仲有咩？就係因為嗰時有一個人，佢係一個其中嘅事頭想同我一直有保持聯繫。佢話只要我肯嘅話，佢一路會幫住佢啊，直接扶佢上去做總經理噶。但係要求就係我3年之內唔可以同任何人有拉埋天窗，可以登記嘅關係。即係你嘅意思，佢個 boss 同你講，你陪佢3年，咁跟住佢個 boss 保你個男朋友，即係黃生扎到去總經理個位，係咁嘅意思嘛？即係條件，你必須陪佢3年。嗱，大家聽清楚，一個後生女，一個老餅喺埋一齊3年，大家咁樣知道點樣一回事啦嘛？知唔知道？知道嘅，知道打2個字知道，知道打2個字知道。一個後生女，一個老餅，係咪24小時隨叫隨到嗰隻？差唔多係，而且佢捉住我痛腳，我唔可以托佢手踭㗎。好嘢啊！呢個男人手段真係非常之高招。咁呢啲叫乜男啊？呢啲叫乜男啊？你哋話呢啲叫乜男？唔好鬧人啊！呢啲叫乜男？咁佢有咩？你有咩痛腳俾佢捉住？你話俾我聽聽，我哋聽聽。我唔知佢邊度攞咗好多我啲相同埋我啲資料，佢知道我阿爸阿媽係做乜係邊個啊？佢話只要我逆佢意，我反佢，佢將我所有事都爆出嚟，跟住同我阿爸阿媽講。我阿爸阿媽做生意人嚟，佢哋有頭有面嘅，佢識到好多人㗎。你咁俾佢知道，佢以後點喺度生存啊？雖然我哋生意依家唔好啫，但係都有幾番薄面啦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咪驚呢件事會爆出去咯。咁我咪一直聽佢講嘅咯。咁我咪唔敢同其他人講呢件事，咁咪應承咗佢3年咯。咁我嗰時有揾咗阿全佢幫手嘅喎，我叫佢勸下佢事頭，叫佢唔好再嚟煩我得唔得咧？唔好嚟咁咪要挾我啦，好唔好啊？嗰陣阿全佢安慰我㗎，佢同我講話冇事㗎，你聽下boss佢個安排就得㗎啦。即係話你將呢件事同你嘅男朋友講，你男朋友唔單止唔幫你，仲勸你啊！佢話冇嘢㗎。
係啊，而且你唔知好多次啊，係阿全佢親自開車送我去佢 boss 嗰度同人哋食飯㗎。嗰時阿全佢應承過我，佢成世對我好㗎嘛。而且佢知㗎喎，點解依家我唔可以去登記啊？因為有1年時間咯。如果我真係去登記嘅話，俾佢事頭知道咧，咁呢件事全世界都穿咗㗎喎。所以我男朋友仲一直同我提話要同我提去咩登記啦。佢帶我見家長，我知佢揾呢個時間點啊嘛，咬住我啊嘛，想借機同我要分開啊嘛，因為佢依家喺公司度識咗人哋更加好嘅女仔啦，人哋家境又好，又搭水，講嘢又溫柔，又好聽，係咪啊？係佢 boss 同我講㗎，佢仲同我發咗啊，佢哋兩個喺茶水間度攬攬錫錫嘅相啊！我夜晚偷睇阿全個手機，我見到佢兩個喺度傾偈。幾曖昧啊！大家拍拖傾嘅嘢唔使我形容係點㗎啦，係咪啊？所以佢依家咪就係想揾個機會飛開我咯，同人哋一齊咯。OK 嗱，文女，首先如果你講嘅嘢全部真嘅，依家我需要你做一樣嘢。第一，你將所有嘅聊天記錄以及相關嘅相片同埋證咩句全部俾到我。即係如果聽到呢度大家仲唔知道嘅話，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一個衰男人，佢用自己個女朋友嚟上位，點上位呢？將自己個女朋友拱手相送俾邊個？佢嘅頂頭上司，就係咁樣一件事。大家咁樣講清唔清楚？清楚明白嘅，此時此刻嘅話，全公屏打2個字明白，好嘢。靠女人上位，即係佢今時今日有咁樣嘅所有嘅成就，都係因為你同佢個 boss 喺埋一齊，係咪？我嚟問你，文女，係定唔係？係啊，係因為我，所以佢先可以咁快上到去。但係文哥話有個請求，就係嗰啲相我可以發俾你睇，但係你唔可以俾其他人知喎，得唔得？因為嘅話，我驚我阿爸阿媽會知啊呢啲事。咁你太傻啦嘛，大佬啊！你俾人當係唔知，即係依家人哋打完齋唔要和尚啦，依家人哋覺得你沒有利用價值啊，所以一腳伸開你啊！嗱咁樣，我首先叫佢上嚟先，咁跟住你聽聽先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唔該你啊。OK。嗱，阿張幫我揾揾呢位黃生上嚟啊。得喎。係要自己個女朋友去搭橋，去人哋嗰度瞓覺，咁樣會唔會清楚啲啊？即係送俾人瞓，咁明唔明白？送俾人瞓，咁樣明白啦啩？雖然有些少難聽，但係呢啲係事實，我就唔講啦。送俾人瞓，明白嘅全公屏打2個字明白，俾邊個？俾佢個老頂，佢個 boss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同佢嘅 boss 約定好，只要你等你個女朋友同佢，咁跟住呢，佢保佢一路扎到去總經理，於是乎就發生咗一件咁嘅事。因為呢個女人嘅話係屬於係一個叫做有錢人家嘅女嚟嘅，好多嘢佢即係好多嘢即係話就呢啲有些少戀愛腦，所以佢個男朋友講乜佢就信乜。講乜佢就做乜，為咗佢乜都肯做。OK， 嗱咁樣一陣間我叫佢上嚟，你哋聽住啦。嗱一陣間嘅話，我就會拆穿佢個西洋鏡，大家聽清楚。你哋可唔可以配合我？可以嘅打2個字可以啊，可以嘅打2個字可以。你唔好講出嚟，一定要講出嚟，因為有啲嘢如果我唔講出嚟，我幫唔到佢，大家明唔明白？我有苦衷嘅。當然啦，我都會即係話，我都有尺度咁樣，我會保護佢。但係咧，我有啲嘢我必須講出嚟。如果我唔講出嚟，我幫唔到佢，明唔明白啊？可以支持文哥仔嘅全公屏打2個字支持啊！打2個字支持，嚟叫佢上嚟。好。喂，文哥，黃生係喺度。黃生，係咁嘅。事關嘅話，啱嘅話，其實你女朋友嗰邊我查得差唔多係咁樣講翻個古仔你聽啊，即係話我識得有個男嘅，咁呢個男嘅其實冇乜本事嚟嘅，
最叻嘅就係借女人上位，譬如話將自己條女送俾人哋啦。咁跟住咧送俾自己個老頂，仲同個老頂即係話約定好，如果我俾我個女朋友你，咁如果佢陪足你3年，你可唔可以保我紮到去總經理啊？於是乎，呢個佢老頂就應承咗，兼且仲做咗一啲其他嘅揦仔嘢。我想問聲你聽到呢個古仔嘅話，你有冇諗起一個人呢？你講咁多做乜嘢啊？我唔知你邊度聽嚟啲咁嘅爛鬼古仔。總之你唔好講咁多嘢啦，亦都唔使理咁多嘢。我嚟呢度要係幫走嘅話，就係勸佢一係結婚，係嘛？一係拉埋天窗，一係分手嘅啫。依家佢應唔應承分手先？佢首先應唔應承分手先？如果應承啊，唔使嘥你時間啦，我自己落去。佢首先因為我走唔到。嗱，第一佢應承同你結婚1年之後，你結唔結啊？你應承我，你結唔結先？我係講而家啊嘛，我講咗我老豆老母趕住我嘅，佢等住抱孫嘅。咁我想問聲你有冇做過嗰啲嘢先？你講嗰啲係人哋古仔嗰啲嘢嚟啫嘛，我唔知你邊度聽翻嚟嘅，好鬼核突啲古仔。你唔知喺邊度聽翻嚟嘅？咁我依家話俾你知啊，你哋話俾佢知呢個古仔當中個男主角係邊個啊？如果你哋知道係邊個嘅話，全公屏將佢個名打出嚟，我嚟話俾你知啦。嗰個男主角就係你黃生，你借女人上位，咁於是乎呢個女人嘅話俾你足7年，俾你利用足7年，咁現在佢對於嚟講沒有利用價值啦。於是乎你喺間公司嗰度見到一個後生嘅靚女嘅，就兼且依家嘅話叫做自己都去到副總啦。於是乎你就起身忘舊，你就將佢一腳踹開。係咁嘅意思嘛，黃生？點解黃？幫我叫佢上嚟。如果佢唔上嚟嘅話，你就話我會就將佢做嘅嘢嘅話，你就同佢講，我哋話我就將佢做嘅嘢，所有嘢我都爆晒出去。喂，做乜啊？又咁抽咗我上嚟，啱啱咪話唔抵你咯。而且據我所知嘅話，你唔單止將你個女朋友俾你嘅老頂罩，你仲俾其他人罩。我嚟問聲你，你係咪男人嚟㗎？你有冇遮嘅？你靠女人上位？我靠邊個上位都唔關你事啊！我今日上嚟係求助你㗎。你求助我就要幫你㗎啦。我一早我睇穿一開始你同我講嘢嗰陣時，我硬係覺得有啲嘢唔舒服嘅，我硬係覺得有啲嘢唔符合邏輯嘅。大家知唔知道呢個人嘅話做過咩事？知道嘅全公屏打2個字知道。嗱咁樣，黃生，我頭先發咗份嘢俾你睇，你見唔見到嗰份嘢啊？睇到啦，嗰啲係啲嘢 P 出嚟㗎嘛。嗰份嘢我首先同你講，嗰份嘢我查過，首先佢咪 P 出嚟㗎。嗰度有關於你同你嘅老頂聊天嘅全部記錄，仲有關於你女朋友，你點樣將你女朋友出賣嘅都有。嗰啲嘅話，嗰啲全部記錄都有㗎。嗱，我知道你可能話你同你女朋友之間只係涉及唔到錢銀嗰啲嘢嘅話，可能即係我吹你唔着，但係你信唔信？我今日將你做嘅所有嘢嘅話，我將佢拍成一條片，咁跟住掟上網，等全部人都知道你做過啲咩衰嘢。我等你喺呢個社會冇得撈。你等我呢個社會冇得撈，咁你啲嘢，我啱啱都同你講啊，呢啲係嘛？佢借位影㗎咋，由頭到尾佢都係諗住要，係啊。借位影搞埋仔咁嘅嘢。我想問聲你有冇將你個女朋友送俾你個老頂罩，藉住一個女人嚟上位，有定冇？咁依家個女人幫咗你咯，我覺得佢對你沒有利用價值啦。於是乎你想將佢一腳踢開，你揾個後生嘅靚嘅。我想問聲你有定冇？黃生答我。你啲一面之詞嚟啫。一面之詞嗱。你係咪真係要我將你，即係話真係要我將你同你老頂嗰啲聊天記錄全部公開啊？你使唔使啊？你確定你要？
咁啊唔好咁搞係嘛？畢竟我同人哋啲私人嘅聊天係嘛，搞到人哋啊唔好啊，係咪先？唔好搞到人哋啦，唔好搞到人哋。係嗱，直播間此時此刻，所有朋友，我想問聲你哋，你覺得呢個男人係唔係一個有擔當嘅男人？覺得係嘅打係，覺得唔係打兩個字唔係。全公屏嘅朋友嚟，全公屏打出嚟。啊！全公屏打出嚟，好簡單嘅啫。嗱，黃生，現在嘅話，嗱，我問多一次，你仲願唔願意同阿文女喺埋一齊？答咗我先，答咗我先。咁啱啱我聽得唔係咁清楚，可唔可以講多一次啊，文哥仔？佢依家話佢話你，即係話首先文女嘅意思，佢願意同你即係拉埋天窗，願意同你拉埋天窗，但係要等1年。邊度可能嘅事啊！依家拉埋天窗，即係你依家嫌棄佢啦，即係你依家嫌佢污糟邋遢啦，係咪？係咁嘅意思嘛？咁污唔污糟邋遢，佢自己心知肚明啦，係嘛？咁佢污糟邋遢嘅話，係因為邊個啊？你覺得啊，阿黃生？咁好多嘢，喂，又唔係話咩夾硬捉住佢嘅，夾硬嚟嘅，佢自己自願啫嘛，佢自願選擇做呢啲咁嘅嘢，係嘛？咁關我咩事啊？做乜要拉我落水啊？做咩拉你落水？我想問聲你，我再嚟講多一次，嗱，黃生。依家我就講得非常之直白，你係一個借女人上位嘅沒有擔當嘅一個衰男人，點解呢？因為你將你自己個女朋友送俾人哋，呢啲你就係一個冇擔當嘅表現。如果你覺得你嗰抽啫嘅話，即係陀住喺呢度有些少陀手攆腳嘅話，咁我就唔該你剪咗佢，又或者切咗佢，好冇？嗱，你有今時今日去到副總呢個位嘅話，你靠嘅係女人，你靠嘅並唔係你自己嘅實力。咁我想問聲，你當文女嘅話係咩？係一件貨品啊，定係咩？用嚟交易嘅籌碼？咁呢樣嘢係嘛？我只不過同阿文女講啊，我咁啱遇到啲頭痕嘅嘢，咁係佢自己啊，咁我願意用呢種方式啫，我冇教佢噶。你喺度暗示佢，你知道佢係一個千金小姐，知道係個傻更更嘅，係一個傻婆，你揾佢笨啫嘛？我一早睇穿你個窿嘢噶啦。所以你唔使喺度同我扮晒魚蝦蟹。嗱，依家嘅話，我就俾2條路你：一，你就同佢繼續喺埋一齊；二，若果你執意咁同佢分開嘅話，嗱，所有銀紙你該俾佢嘅俾佢。因為我當然啦，我知道呢啲係屬於你哋兩個感情之間嘅嘢，即係話我吹你唔着，即係哪怕去到個官嗰度我都吹你唔着，但係唔緊要。若果我俾你逼到冇辦法嘅話，咁呢個時候我迫於無奈，我就會將你做嘅所作所為嘅話拍成一條視頻擺上網，咁跟住再喺你屋企拉條橫幅，就好簡單啫嘛。我要幫一個俾你呃咗7年嘅女人攞翻呢個公道嚟。此時此刻直播間所有嘅朋友，我想問聲大家，你哋支唔支持文哥仔咁做？嗱，我想問聲大家支唔支持？啊？支唔支持？支持嘅全公屏打2個字支持。嗱，講多次，呢個男人借住女人上位，喺7年嘅時間，佢呢個女人，叫呢個女人去陪佢嘅老頂，陪佢做咩啊？呢啲，兼且唔單止係一個男人，係2個、3個、4個，甚至乎更加多個，因為呢啲係私底下文女同我講㗎啊。即係話佢有今時今日咁嘅成就，係踩住女人上位嘅，明白嘛？所以當佢達到自己嘅目的嘅時候，佢覺得呢個女人已經冇乜用處啦，於是乎佢想一腳踢開佢，咁跟住點樣呢？揾一個後生啲嘅、靚女啲嘅，同佢喺埋一齊。呢啲就係呢個黃生嘅真面目。黃生。真咩面目啫？依家嚟講啊，我而家佢啱啱講咗，佢自己主動做呢啲嘢，係嘛？咁佢主動送呢啲嘢俾我，咁有值唔值罪大惡極啊？係咪先？咁我想問聲你，
你而家嘅話，我再俾兩條路你揀。一，你繼續同佢喺埋一齊；二，你呢幾年你爭咗佢幾多嘢，你自己記翻條數，咁跟住你該俾嘅你俾。嗱，同佢喺埋一齊冇乜可能噶啦，已經經過咁多手啊，已經污糟邋遢到咁啊，揾你要咩？真係傻你都。OK， 幫我叫文女上嚟。嗱，你知唔知你今時今日同我講嘅所有嘢嘅話，有錄音錄屏嘅。嗱，此時此刻直播間所有朋友可以做見證者嘅朋友，全公屏嘅話，知道發生咩事嘅朋友，你哋快啲將個讚點起身。你哋點讚點得越多嘅話，越多人入嚟睇，一路點一路睇直播啊！將個讚點起身，唔好停。嚟，文女講嘢。阿全，我諗唔到你一個咁嘅人，我一直以為只要覺得話你好咗，我哋兩個人先可以好。我但諗唔到一直喺度就係齋利用我，依家咧就唔想要我啦，就想劈開我啦。冇可能，我同你講冇咁容易噶。你好似文哥話齋咁樣，佢哋就俾翻補償我。如果你一唔係就同我去登記。等乜鬼嘢記啊？你唔記得咗啊？嗰隻老嘢啊，仲講緊啊！你仲爭成年嘅依家走去登記，你自己咪揦咩上身？真係啊！加上啊，你爬過上咁多男人張床我仲點要你啊？你自己自量下啦，咩珍珠蘿蔔皮啊？嗱 ，OK。咁係你咁急噶嘛？係咪啊？一唔得我咪好似文哥話齋咯，你補償翻俾我咯，我咪同你分開咯，乾乾淨淨啦。OK， 嗱咁樣，黃生，第一即係話你而家擺到明唔想同佢喺埋一齊啦。嗱，依家我廢話都唔同你多講啦。你到今年7年嘅為止嘅時間，你俾翻400個佢啊！400個？係。哇！你當佢鑲金邊啊！真係。你唔使咁貴咩？你唔使同我講咁多嘢。依家嘅話，只有呢一個選項。如果你唔應承嘅話，咁我迫於無奈，我冇辦法咯。我唯有將你呢啲咁光榮嘅事蹟，即係話你借住女人上位呢啲嘢，即係講晒俾所有人聽啦，就咁咯。就咁咯。咁我又唔想用呢樣嘢嚟做網紅，咁就400個有冇得收盡啲啊？冇。乜都俾你揸住晒。你話點就點啦。嗱，聽住直播間所有朋友，聽到打2個字，聽到。嗱，文女，係文哥。多嘅嘢我就幫唔到你啦，我只可以第一，我幫你攞翻你應有嘅；第二呢，再送多你一個說話，以後大眼識人，唔好咁戇鳩啦，唔好人哋講咩你聽咩，你咁樣真係傻得非常之交關啊！你有冇聽到呢個人點話你？佢話你污糟邋遢。你幫咗佢，你扶佢上位，佢仲要踩翻你一腳，呢個就係你認識咗7年嘅男朋友，你睇清楚啲啦，睇清楚啲。佢真係連人都不如啊！佢居然講出咁嘅嘢。大家有冇聽到佢頭先呢位男嘅呢位黃生係咪話文女污糟邋遢？有聽到嘅打個有字啊，證明明哥仔冇講大話。打個有字啊！打個有字咁樣，黃生廢話就唔多講啦，該簽嘅嘢你去簽啦。簽咗之後，文女聽清楚，今日幾多號啊？聽過先。嚟，阿朱叫阿勝準備一下。得啦。OK。今日2號啦。今日周一、周二，聽日之前你簽咗呢份嘢，聽日之前嘅話，我要文女個賬上多400個出嚟，一唔係嘅話，你睇住嚟啦。你唔好以為我吹你唔脹啊！我將你做嘅所有嘢嘅話拍成一條片，跟住掉上網。我同你講，冚網人都識你，廢話唔多講。嚟直播間此時此刻所有嘅朋友，嗱，聽清楚，聽到嘅打2個字，聽到，聽到嘅打2個字，聽到，聽到打2個字，聽到。嗱，嚟阿張的佢落簽，得咯，的佢落簽，乜嘢？聽到嘅打2個字，聽到。嗱，文女聽唔聽到？聽到。嗱，咁樣，依家係咁樣嘅。依家嘅話，我會首先我氹佢簽咗嗰份嘢先，但係呢，佢個視頻呢，我照樣會發，明白嘛？
真係佢嘅視頻，唔關我事噶，可。唔關你事，我只會講出呢個人係有幾咁即係話下賴，幾咁賤格，借住女人上位。我等佢喺呢個，我要等佢喺佢間公司撈唔落去，我要等佢一無所有。嗱，直播間所有朋友，大家明白我咩意思未？等佢簽咗嗰份嘢先，俾咗銀紙先，再逐啲同佢計。此時此刻，全公屏所有朋友，我哋每個人發3輪嘅正能量。嗱，聽住啦，文女，又戴眼識人啦，唔好再咁傻更更俾人呃啦，好冇？好，我知啊。大眼識人，害人之心不可有，防人之心亦都不可無。希望你以後嘅日子唔好再俾人呃啦，嚟。